係啦，咁呢度就係講緊個配對嗰個過程啦。頭先有會員想知啊嘛，咁我想問係咪在座都有 BNI Connect 嘅密碼先？如果冇咧就冇得講㗎啦。咁呢個如果冇嘅話，就要問 MC 幫你再申請過。咁咧首先咧，入咗去個 BNI Connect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上面佢有個 operation 嘅佢最頂嗰個位置咧。咁 operation 下邊咧就有個分 chapter 嘅。咁你揀咗 chapter 之後咧，咁咧你就會見到咧，如果你係 mentor coordinator 先見到嘅啫 ，mentor 都見唔到嘅嚇，因為咧 BNI Connect 咧佢每個 LT role 咧都會有佢特別嘅功能嘅。咁如果你唔係 mentor coordinator，你見唔到你要做嘅嘢。咁咧你會見到咧有個 mentoring program 呢個喺你個左手邊嗰度嘅。咁咧跟住咧原來咧就有個咁嘅功能叫做 add the job mentor mentee 嘅。咁呢個咧就係可以做到嗰個 matching 嗰個效果㗎啦。咁你哋應該如果過咗10月1號嘅話咧，理論上你哋應該收到應該可以做到㗎啦。你有冇試過做啊？係啊，試下啦，翻去。咁你見到咧就會有個 start date，咁跟住咧就會 mentor 可以揀名啦 ，mentee 可以揀名㗎啦。如果你哋嘅 MC 咧係做啱工作嘅話咧，理論上咧佢宣誓嗰日就係個 start date 啦。咁你應該 start date 嘅時候咧入咗個日期，然後你亦都會見到個新會員嘅名嘅。咁但係有好多時咧都遇到有啲分會遇到就話，咦點解個新會員 mentee 冇個名咧？因為原來佢哋係冇交到嗰份 application form 嘅，係啦。咁所以呢啲位咧真係要留意翻咯。咁其實都好嘅，你係藉住呢個方法，原來先可以對到原來係有啲 error 出現咗咯。好啦，咁啊最緊要啦，唔可以做 day back 嘅喎，個 start day 係啊。咁啊就你見到係 OK。咁之後記住撳 submit。係啦 submit。咁咧 submit 咗之後咧，跟住嗰個星期咧就各自都會收到一個 email 係電腦 gen 出嚟嘅。咁啊 send 嗰人咧就係寫住 Stella 嘅，係啦。咁啊兩邊都會見到 mentor 收到 mentee 會收到。咁所以咧就建議你會約個新會員咧。第一次會面嘅時候，可能喺會後約佢15分鐘就高呼咗頭先嗰個 New Member Mentoring Program 呢個 pack 啦，同埋同佢高呼第一個星期嘅內容，然後就同佢定一個時間。下個星期我哋不如 regular 啦，嚟緊8個星期咧，我哋就都係會前或者會後嘅15分鐘，我哋高呼內容。咁頭先每一組分享咗啦，咁大概有啲 idea 㗎啦，翻去再慢慢睇。好，咁啊點樣去做配對咧？可能有啲會員都想了解翻喎，咁在座坐得喺度嘅話，一定係 fulfill 咗呢兩個嘅元素㗎啦，就係良好態度啦、以身作則啦。咁理論上咧，如果唔係新開嘅 chapter 嘅話咧，在座嘅朋友咧都應該係有6個月以上嘅年資㗎啦。咁同埋咧，唔係佢嘅介紹人，即係話我介紹 Amy 入會，咁我唔會係你 mentor。點解咧？太熟啦！你都想去識多啲人嘅咩？原因係其實我哋嘅目的咧係幫佢擴大個 network，咁我哋希望有另一位朋友幫佢做 mentoring 啦。好啦，咁啊最理想咁啊，梗係可以佢哋係同一個聯繫範圍就會最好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做唔到，都唔係一定唔得嘅。不過即係上邊嗰個態度更加緊要咯。咁良好溝通技巧。咁頭先都有提過啦，每段時間一個 mentor 只可以有2個 mentee 嘅啫。OK， 好 practice 呢啲Amy 會唔會補充翻？好有一個 slide 係講點樣 download document。我哋不如睇下邊嗰個 slide 先好唔好？去翻呢個唔係呢個，應該係前面嘅。我講一講咧，啲 documents 咧其實喺 BNI Connect 會有嘅。你喺 BNI Connect 會揾到個 mentor menu 啦，跟住個mentoring information pack， 咁係有你揾到呢2個嘅。咁至於嗰8個禮拜內容同埋佢之後有個 extended reading 話 week 1讀啲咩 week 2讀啲咩咧，嗰個就係每個禮拜你會收得到啦。咁如果你上到 BNI Connect 登入咗啦，跟住應該有間屋仔嘅 icon 嘅，你要去到嗰度。跟住之後咧就會見到my business 應該喺左手邊嘅。跟住咧，你就有一個版面咧，就分咗一格，好似大概唔知4格定9格，你揾 documents 嗰格，跟住再撳個 more 啊，咁應該就會見得到咁多嘅內容㗎啦。同埋頭先我喺白板度寫咗條 link 啦，咁方便
大家去攞嘢嘅時候咧，我已經將嗰4套嘢咧就擺咗喺個 Dropbox 嗰度㗎啦。咁包括8個禮拜email instruction， 再加啲extended readings 嗰啲都喺度。喺呢邊個？咁我諗嗰個係唔緊要啦。咁我哋一嚟㗎。咁其實我有個 QR code，但係唔知點解出唔到。咁跟住去到 pairing 係咪？頭先講咗㗎啦。Okay，跟住就係嗰個英文嗰個。好，咁咧就有啲 best practice， 我想喺度 share 嘅。譬如話啊，其實有啲會係點樣做咧？我攞 creation 為例啊嚇。咁咧我哋個 mentor coordinator 咧，其實喺即係 confirm 咗個會員會加入嘅時候咧，就會寄一封信俾佢先，一封電郵，就講咗啊，其實咧我哋有個 mentor 安排俾你，你會經歷呢8個禮拜嘅培訓啦，同埋咧佢會話明咧，你幾時幾日咧要上 MSP 嘅，有埋個 date， 佢 check 埋個 date 俾你。跟住可唔可以再落去個 attachment 嗰度？再下一張。跟住佢就會俾6個好重要嘅 attachment 俾個新會員，包括佢個60秒個結構係點樣，one to one planner 係啲乜嘢，佢喺第一個 email 已經 attach 晒㗎啦。所以咧，佢喺即係等待第一日做 induction 嘅時候咧，佢應該有啲概念點樣去做佢個60秒。咁跟住之後第一個禮拜做 induction 啦，跟住完咗會之後同 president go through 個 new members orientation 啦。如果即係 mentor 覺得啊，呢個禮拜繼續做埋 read one 個內容咪做咯，會覺得哦其實好 happy 啦，可能我約2日之後先做啦，咁亦都可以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啦。跟住之後8個禮拜之後，咁教完就點樣咧？其實仲有個 review 嘅喺個member handbook 嗰度咧，佢有啲表咧，佢教你點樣去做 review。譬如第90日嘅時候咧，你可以同佢問呢一集問題，做呢集 questionnaire 做 review 啦。或者其實90日好似太耐咯喎，咁我可以每個月咧都俾張 form 去填。譬如話呢度可能有4、5條問題嘅，咁我咪自己俾分咯。覺得我覺得我原有 presentation skills 咧，本來以前係1嘅，我而家去到3咯喎。我又覺得有邊啲係好，邊啲係要再改進啦。同埋咧 mentor 咧可以俾意見嘅，譬如你個強項係啲乜嘢？咁我覺得你呢個做得好好喎，你帶嘉賓帶得好好但係咧喺另一方面咧你可能做 one to one 到麻麻地，會成日爽約喎，咁你就可以俾翻 comments 佢咯。呢個 document 就係喺呢個 chapter mentoring program handbook 嗰度揾到嘅，係啦。咁呢個大家可以選擇去，如果適合你哋 chapter 去用咯嚇。咁同埋頭先Amy 講嗰個做法咧，其實好多分會，我哋中文分會都有做緊嘅。咁就係佢宣誓完嗰日咧，就會 send 個 welcome email 用中文寫啦。咁同埋都會 attach 咗有幾個 document， 包括咗會有嗰個 guest profile 啦、dance card 啦，同埋嗰個 rules and regulation 啦。咁亦都話晒俾佢聽，佢assign 咗邊一個係 mentor 等等。咁我想問邊個分會有做㗎？即係除咗Amazing 會有做啦 ，Creation 有做啦，仲有冇 chapter 係有做㗎？你哋都係英文分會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做法好好㗎，因為你幻想自己係一個新入嚟嘅會員嘅時候，你入到嚟嘅時候宣誓完之後有一份 email 俾你，然後話俾你聽，你 mentor 係邊個喎？咁咧有晒 document 喺晒度㗎啦。咁佢好 ready 就係佢要去做 one to one 嘅時候，佢已經即時可以 print 到出嚟咯。Enterprise 冇做你哋，好似以前都有做㗎，係啊。我建議做咯好唔好啊？呢個可以同翻MC 嗰邊去聯繫翻。OK， 好。咁跟住 Amy 你再補充翻。喺資料上係大概咁多㗎。OK， 好。呢個 mentoring 咁呢一個就係一個表格俾 mentor coordinator 寫低我幾時同佢做個 做個 review， 咁跟住個結果係點樣？可能我再隔有一段時間又再填咯，咁變咗成個系統就好整全，見得到佢個進程係點樣。呢啲係都係參考嘅資料係咪？係因為有時英文分會用多啲係咪呢個？中文我唔清楚中文我哋就冇用嘅，不過即係我覺得有資料喺度，如果啱你哋用嘅話，就已經 ready 咗喺度。因為我見到個 review 嘅好處咧，就係你知道原來佢
mentoring 8個禮拜之後，其實發展成點樣咧，你都可以 keep track 住啊嘛，唔係湊完你自己自生自滅啊。我見到咧有啲分會咧過咗8個星期咧會有個畢業典禮咁樣嘅，呢個都好好就會做一張 shot 俾佢啦，就話由 mentor 出嚟頒俾mentee，你已經畢業啦，你已經可以出山啦咁樣咧，有少少嘅做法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儀式，都幾得意可以。係啦，所以頭先Amy 講嗰個 best practice 嗰樣嘢咧，係每個分會都有佢自己嗰個適合佢哋會員嘅文化，咁你哋都可以去考慮諗一諗呢一方面點樣令到你哋嘅會員係最 feel OK 咯嚇。好，咁跟住呢個係我哋為咗飛行去下一個環節。我想邀請Jeremy 其實咧好分享下，我哋聽咗好多理論。咁我哋邀請Jeremy 咧講下佢實戰經驗，好嘛？俾掌聲Jeremy， 我哋 Jeremy 好勤力啊，琴日帶緊 NEC training。係。今朝有 shuttle visitors， 跟住到依家。係啦，咁Jeremy 咧都係有冇兩年分？2年9個月。2年零9個月㗎啦，咁而家亦都係我哋大使團嘅大使啦。咁而家佢係本身係嚟自 Amazing 嘅，咁亦都係我哋大使團嘅 training team 嘅一員啦。咁成日大家睇呢個LT Forum 咧都見佢做 MC 㗎啦。OK。係介紹完你啦，你再講個面紅㗎啦。OK。好啦，咁係分享。Hello， 大家好，我係 Jeremy 啦。咁我本身都係 BNI Hong Kong 嘅一個大使，都係一個會員嚟嘅。咁其實我自己做過2次 mentor 㗎啦 ，mentor coordinator。咁亦都嘅呢個普通嘅 mentor 嘅成員亦都做過啦。咁其實我自己喺呢個過程裏面咧，我自己有好大嘅得着，同埋我亦都被自己個個性或者個性格上面咧，頭先大家都可能聽到有好多 system 嘅嘢啦。咁其實我就會將佢所有嘢轉為生活化嘅，因為我自己嘅習慣上邊咧，我收到 mentor program 嘅裡面嘅 materials 咧，首先我自己先睇一次 ，OK， 係自己先睇一次，同自己做一次 mentor。因為當我接到一個 mentee 嗰陣時嘅話咧，我冇可能係揸住好似本書同佢讀。其實冇人中意對住個錄音機咧去學嘢嘅。同埋我自己其實覺得喺 mentor 嘅過程咧係支持佢，而唔係去教佢。反而我覺得係喺分享嘅角度比較多啲。同埋亦都喺個過程裡面，我自己係8個星期裡面每一個星期都有啲要點㗎嘛，係咪？咁我就會喺講完之後咧，就會同嗰個 mentees 咧一齊去做嗰個星期嘅事情，例如俾 referral 啦，一齊去點樣俾 referral 啦，例如講邀約啦，就同佢一齊邀約，帶來賓啦，係我自己做一個 good model， 咁俾個 mentee 睇原來咁樣係一個成功嘅例子，咁樣嘅方式係最好嘅，我自己就會用一個比較活動嘅方式去喺呢個 mentor 上面同個 mentee 建立個關係。咁亦都令到咧，佢更加快咧，真係喺生活化裏面，佢自己嘅工作嘅過程或者生活嘅裏面咧，去領略到 BNI 真正嘅文化。咁反而俾就咁我俾曬一個 manual 俾佢做一個 support，令到佢喺個過程裏面有啲嘢唔記得咧，話俾佢聽，喺呢一度可以揾得翻你想了解嘅資料。反而佢就會覺得原來唔係咁難嘅啫。其實每個人我自己咧都係好抗拒去睇文章，即係有讀寫障礙症。OK， 咁但係其實當你見到一沓咁樣你不明物體咧，你係唔想去了解，但係你用一個生活嘅方式，你自己同佢一齊 demo， 好似人哋教你踩單車一樣，佢 lead 住你去踩，你踩熟咗，佢就自然會上軌，你唔需要再教佢。咁佢亦都可以喺個過程咧，好自然做到下一個嘅 mentor。咁所以變咗呢一樣嘢，其實都某個情況下係不斷 remind 我自己咧，喺 BNI 裡面嘅文化裡面咧，同埋 BNI 對我自己價值嘅幫助。咁好自然咧，我自己嘅 BNI 嗰個嘅 V 同埋嗰個嘅 C 同埋嗰個嘅 P 咧，就嚟得之好自然。同埋你亦都喺個過程裡面咧，成為佢一個最好嘅 partner。呢樣嘢點解好重要咧？因為其實我哋今屆嘅BNI Hong Kong 喺呢個裏邊每一個 LTO， 我哋都希望有兩個目的㗎嘛。第一個係咩啊？記唔記得啊？增員 net 5至10個人。第二就留才，嗰
個 retention rate 去到70至80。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咁 good model 嘅 mentor，陪住佢一齊去做緊同一件事情，咁個過程其實佢起碼係咪第一樣嘢做到咩啊？留才冇問題。如果你同佢都同樣一樣做到成功嘅邀約、成功嘅 referral， 咁增員有冇問題啊？相對都會令到個分會嘅增員上邊咧係做咗一個價值。但係呢個價值唔係話真係可能好似MC 啊或者 VH 好似做一個大家都見得到嘅事情，反而係喺背後嗰個嘅支援性，令到個分會嗰個成長嗰個穩固性咧係更加大咯。咁我自己亦都喺個過程裏，喺做 mentor 嘅過程裏邊咧，係不斷去 review 翻自己究竟有啲乜嘢未做足，跟住然之後再做翻好佢。咁反而係點樣善用個系統？因為 BNI 最出色嘅、最好嘅就係有系統，唔需要自己去揼一套你自己嘅 formula。因為你自己揼一套你嘅 formula， 你係你嘅性格。咁但係如果換咗其他人咧，唔識噶咯喎，因為可能佢係內向型，我係外向型嘅，咁啊你叫佢做嘅話，佢做唔翻你嗰個嘅功力噶嘛。所以最好嘅就跟翻個 system 去做，只不過喺個表達、喺個演繹上邊咧，你可以有你自己嘅個人特色。同埋亦都有某一樣嘢喺做 mentor 嘅過程裏面咧，我自己發現到嘅，因為每一個嘅新會員嚟到咧都有不同性格。原來同一套嘅內容咧，我要令到自己提升我自己所有嘅技巧，唔可以同一套技巧咧去教去分享俾同一個嘅所有嘅新會員，咁令到你個過程你變咗你有好多個變化，咁你個人自然裏面嘅內涵度啦，你出嚟嘅分享啦，所有每一樣嘢都嚟得好實淨。咁所以亦都係咁樣，亦都可以分享令到嗰個新會員咧，佢明白原來 BNI 裡面嘅系統咧可以都有好多嘅變化，令到自己有好多學習嘅得着同成長。亦都喺咁樣嘅過程裏面咧，最緊要一樣嘢，你自己唔會覺得咧帶一個人咧係好悶，帶一個人好大責任，好辛苦，教錯咗佢咁點算咧？其實就唔會，因為其實你自己都喺個同步學習中，咁你就覺得個樂趣係非常之大。咁亦都你會好願意繼續做 mentor， 因為點解？做 mentor 永遠第一時間係接一個初生 BB 一樣，你同佢嘅關係係最好。咁變咗咩啊？佢同你應該係咩啊？最大機會成為 power team， 最大機會成為 power team 咩啊？即係最多 referral 佢嚟住你個 mentees， 係咪？咁所以原來識得去做一個 mentor， 原來係令到自己有增值之外，同步令個新會員有增值，令個分會都會有一個無形嘅增長。咁呢個係我自己今日嘅分享，多謝大家。好融會貫通係咪啊？好，咁我哋而家咧仲有15分鐘左右，咁我哋想睇下有冇啲咩問題，大家想問。咦？似乎我哋都解得好清楚。係 Henry。咁其實咧，我想問下呢8個即係8堂嘅 mentor program 咧，咁又應該係邊一個時間去做咧？根據個指引咧係開會之前。after 係啦，佢裏邊喺嗰個8個星期裏邊有講嘅建議就係開會之前嘅15分鐘，或者係開會之後嘅15分鐘，係啦。咁如果佢話開會之前15分鐘咧，我會建議係6:3嘅，因為6:3至6:半咧就係你哋係 before 個嘉賓嚟之前。咁所以咧，如果唔係6:3嘅話咧，我就建議不如開完會之後嘅15分鐘會好啲啦。千祈唔好，因為6:半你先嚟去做呢個。你係阻咗佢時間去識嘉賓，係啦，所以建議就6:3咯。即係如果大家喺個交通上許可嘅話咧，咁當然6:3係最 perfect 嘅，否則嘅話就開會之後咯。頭先講嗰個 item 14咧，如果真係話都要佢講啲正面嘅嘢，有咩叫佢俾佢可以講咧？佢可能冇 visitor 又冇 referral 嘅話，咁我哋咧可以嗱 testimonial 咧 suppose 咧你係做完間生意咧，你有 positive experience 先 share 嘅。
但係咧，如果真係有個好實際情況，咁佢咩都冇點算咧？咁唯有咧，可能就係從佢 one to one，佢發覺原來對方可能喺邊一度好專業喎，咁咧就將呢個好 positive 嘅事項就喺個 item 14嗰度 share 出嚟咯。Jackie 有冇補充啊 ？Jackie 咧係我哋 training director， 咁係咯，非常之資深。補充咩？議程14啊？係啊，即係如果真係冇嘢講，咩冇講都係有算。哦，議程14係3樣嘢啊嘛。咁如果1 referral 冇，2 visitor 都冇，咁第3就講一個正面嘅見證。咁佢可以講一個做完同會員做咗單對單探訪之後，佢明白到嗰個會員嗰個優質服務喺邊度啊？咁都係一個 testimonial 咯嚇。咁或者都冇啦，咁佢可以講一個佢去咗 BNI，咁但係理論上係唔會冇噶嘛，因為你譬如我星期5開會嘅，我去到星期3都又冇 visitor，又冇 referral 啦，咁我咪嗱嗱聲約一個 dance 咯，係咪啊？咁如果都冇啦，咁上個禮拜都有做過 dance 啩？如果咁都冇，咁我哋都要檢討下自己啊，做 mentor 做成點樣好唔好？啊 ，OK， 係啦，上 MS3。咁我不如分享幾句啦，都同大家係啦。咁我不如借大家掌聲俾阿 Connie 同阿 Amy 啦，好犀利啊！因為咧，即係佢哋咧真係好俾心機咁樣消化咗好多資料，仲要係全部都係英文嚟嘅。咁即係我諗咧，我做 mentor 嘅時候咧，就冇咁幸福啦。當時我哋未有咁完善啊，咁多得佢哋2位咯。咁我今日都學到好多嘢，即係我整理翻原來呢8個禮拜可以咁樣去運用幫助會員。咁就我都介紹下自己嚇。咁我係嚟自 Energy 分會嘅，我6年半嘅會員啦嚇。咁我都做過唔同崗位，咁特別mentor 都有做過嘅。咁另外咧就都會幫手做 training 啦嚇，director of training 同埋會係 director consultant 就會去唔同嘅分會分享啦。咁其實我見在座好多 mentor 都係熟口熟面喎，啲主席啊、副主席啊好多都出現過，咁應該冇難度咯嗬，好犀利㗎啦，係啦。咁咧我就分享，知唔知咧做 mentor 咧都大家開咗會㗎啦。起身介紹自己嗰時咧，你嘅官方嗰個嘅説話係講你嘅職責係咩㗎？邊個可以起身講下？而家議程2介紹領導團隊嘅時候我哋嘅今屆我哋嗰個嘅新會員輔導統籌係邊個？咁你起身要講咩㗎？唔記得咗啦阿 Jeff 嚟講下先。咁係你講啦，盡快融入呢個 BNI 嘅生活系統係作為新會員輔導統籌咧，我嘅職責係幫助新會員盡快融入 BNI 嘅系統同埋文化，啱唔啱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做嘢嘅宗旨啦。咁我哋要做呢樣嘢，我哋有個朵嘅，你知唔知啊？我哋 mentor 其實我哋係做陪月嘅。我哋唔單止陪月，我哋係陪媽月嘅，因為8個禮拜，所以係陪媽月嘅嚇。咁所以咧，即係一個新會員咧，其實似唔似一個啱啱出世嘅 BB 咁樣樣啊？咁係咪好需要我哋悉心嘅照料係咪啊？咁所以你覺得我哋似唔似陪月啊？似啊嗬，係啊。咁如果你要係一個出色嘅陪月，要有啲咩嘅特質咧？大家認為？咁都好嘅，第一眼見到你有愛心啦，有耐性啦，係仲有咧，有經驗啦，係啦，好知道一個初生嘅即係小生命佢個需要係點樣樣啊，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咧即係我哋呢一度坐住喺度咧，就應該係成個分會裏邊最有愛心、最有耐性、最可以咧即係將我哋啲新生命咧帶動佢成長嘅一班，所以一定俾熱烈掌聲我哋，即係呢一班咁有愛心嘅會員，係啦，最熱烈㗎啦，熱烈啲啦，係啊，即係聽咗成晚啊嘛，係啦，咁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好緊要咯，即係愛心同埋咧嗰個陪月呢個字，邊個字重要啊？陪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有理冇理嗰啲咩點樣8個星期啊，有啲咩即係有啲咩唔記得唔緊要，最緊要你陪住佢，你可以陪佢咩啊？
陪住佢做咩啊？嚇？成長係即係做啲咩先嚟啊？陪佢食早餐。頭先我聽到有人話啱嘅，仲有陪咩？陪佢上 training，所以記住陪佢嚟上我哋嘅 MSP training 啊！我見到好多好好嘅 mentor 真係成日帶住啲會員㗎，係啊！仲有咧陪咩啊？陪開會，陪佢做 dance 都可以啦嚇。陪開會點樣陪啊？阿 Dicky 坐佢隔離啊！有冇人用呢一招㗎？我中意用呢一招啊！頭嗰4個禮拜咧，我一定會坐喺佢隔離嘅。啊，點解啊？如果突然間有3個新會員，你分析唔到啊？有2個啫嘛。係啦，我哋個崗位叫 mentor coordinator， 記住，所以你要識得 coordinate 係啦。咁頭先咪教咗嘅，你去揀嗰啲 mentor 配對嘅時候咧，最好可以即係諗下有邊啲行業上嘅細分啦。有時咧我又會特登咧揾啲黑星嘅，即係咧，咦明明呢個新會員咧可能比較跳脱啲嘅，咁我揾個悶蛋即係比較循規蹈矩型嘅咁樣，咁啊好啦，一個粒一個突，係咪可以即刻個人成長啊？係咪先啊？即係我會諗好多。